三成群 Search Engine 繼續有 Mirror 喺度嘅，頭先提到即係你哋拍咗新歌啦，當時就係同 Attention 一齊錄嘅呢一首《同往》，咁就係蘇露智編曲監製嘅啦，謝敏填詞啦，仲有就係張繼聰作曲嘅。我想問你哋聽 demo 嘅時候，知唔知係阿聰嘅曲嚟㗎？好似冇講明，就佢即係幾條 track 咁 send 出嚟，我哋最後揀咗呢個，我哋先知道係阿聰寫嘅。咁有咩係吸引到你哋咧？當初呢首 demo 係當你哋有人投票話OK 喎，揀呢首啊。我覺得主要係因為個 melody 好 catchy 啊，大家都好中意佢個 chorus， 同埋我哋團 call 我哋想做嘅嗰隻慢歌，我哋唔想做一啲好真係好 pop ballad 好慢嘅嗰個方向。咁我見到我哋喺個 demo 度見到有呢一個方向，少少 R&B 嘅，好似咁我哋就呢隻都幾好喎，好幾啱我哋喺演唱會度唱喎，所以我哋就揀咗呢一首。其實過往即係 Mirror 都有團歌係關於即係呢一類即係兄弟情 warm 一啲嘅作品咁樣啦。咁今次喺詞上面會唔會即係同謝敏係有溝通？我哋點樣又可以表達到呢樣嘢，但係同以往嗰一種可以有啲區分咁樣咧？我諗佢做咗好多 research 咯，即係佢都有睇開我哋嘅節目咁樣。謝敏係啊，即係佢係我隊波嘅龍門係啦，咁所以寫得好好呢首歌嘅歌詞就非常之重啦，所以我覺得係佢就係講嗰種手牽手嘅團結，一齊向前走嗰種感覺。咁其他人咧，即係有冇話邊一啲嘅歌詞或者邊一啲部分係都 hit 到你喎？你覺得呢個寫兄弟情呢個部分，我覺得正。我覺得佢啲比喻幾好咯，譬如佢講我哋係即係比喻我哋係12星體，因為咁啱又有12星座，即係我覺得佢有呢啲少少嘅比喻，我覺得係幾好，即係好貼合、好貼切我哋12個團體嘅呢一個族群啊。族群。咁錄音嗰部分又點咧？今次係點樣去安排呢12位成員喺同往呢一首歌入邊嘅分配啊，或者 range 上會點樣去安排咧？都係公司同埋監製佢哋去設計一下咯。有陣時可能佢哋會睇到嗰份詞，一睇到嗰一句就覺得呢個一定係邊個唱㗎啦。會有呢啲咁嘅小設計咯。同埋都係有陣時會可能本身係咁樣寫咗設計咗，但係當去到錄音室嘅時候，發現其實有少少新鮮嘢喎，咁就可能隨時會變㗎啦。今次喺錄音室咧，有冇呢啲即係 ad hoc 啲嘅情況出現啊？或者你哋錄自己個 part 嘅時候，可能阿杜同你哋嘅喺個溝通上面有一啲即時嘅調整咁樣。我有嘅，因為我本身個分段唔係嗰段嘅，跟住但係因為佢係第一次錄我咁啦，即係阿杜第一次合作，跟住所以佢喺錄音室度試咗好多可能性，跟住覺得我啱邊句，最尾按住嗰句先分俾我咁樣咯。咁但係即係可能咁多人一齊去錄一首歌嘅時間咧，係要每個人都要好即係獨立啊，一定要分得到你哋啊，定或者係唔係？我哋都盡量夾到一個即係 angle，我哋融埋一齊啦，好似 harmony 嘅係啦，12把聲係要融埋一齊啦，定係點樣嘅咧？其實我諗 solo 嗰句就係盡量凸顯每個人嗰個特色同性格自己咯。咁合唱嘅時候都要專心啲聽下耳仔，其他人唱嘅係乜嘢㗎？或者可能有陣時特別可能阿 J 啦、張明或者 Ian 啦，佢哋有陣時會錄咗先嘅，咁佢哋會唱咗一個大概，然之後其他人就一齊去跟住佢哋嗰個 lead，或者係即係聽住大家嗰啲收尾啊，大家嗰啲扭音啊、吸氣啊，即係會有一個咁樣嘅叫呢啲叫乜嘢啊？指引一齊去完成，一齊去做一件事咁樣嘅感覺咯。我有啲好奇，因為 Mirror 有12個人咁多嘛，冇可能每一次錄音都係12個人喺晒個 studio 度去試去做，一定係分批嘅。可能你哋最後都係聽到 final mixing，甚至乎出街嘅時候先知，我哋結合埋一齊，今次呢首歌係咁樣嘅。咁但係去到譬如做 live，譬如你哋團 con 咁樣，你係做 live 就真係12個人喺晒度噶啦。咁係咪通常真係做 show 之前先真係好似 band her 咁樣，你哋12個就會一齊live 唱嗰首歌㗎，先有機會。應該都係，因為錄音房好難，有時擺到晒你12個，所以我通常都係夾埋一齊練歌，就真係每次有 show 啊，啲 band her 或者係 band her 再之前嗰啲環節，我哋會喺公司度真係要邊個小組要夾邊一隻歌，啲 phrasing 係點樣，啲拍子係點樣，我哋就會咁樣夾咯。有冇試過邊一首歌係到真係咁樣要去夾 live 嘅時候，12個人出現晒，先發現哇，原來呢首歌都幾難夾㗎喎咁樣。唱嗰方面咧就
好似冇乜咁嘅情況，但係舞步嗰方面咧係有呢個情況出現嘅。係就係我哋 Ignite 嗰首歌，咁我哋 Ignite 嗰首歌咧就係拉着，然之後就幾隻手指噶嘛。係啊。咁有好多個 version 嘅，手指公行先啦，定食指行先啦。但係呢個係我哋跳咗好多年之後先知道嘅。係啊，好多年先知道嘅意思就係一啲舞蹈嘅小細節咯，即係因為你好快咁，你好快咁樣做拉着，其實喺台下邊啲人唔會好深究到你邊隻手指舉先嘅。咁我哋唔記得，有陣時會畫咗牙，唔係畫咗牙，係有啲記憶會模糊咗㗎。係啊，即係我記得係食指先嘅喎，唔係喎，手指公先嘅喎。咁就係因為呢啲太微小咧，同埋好似又唔係好覺，咁所以就呢啲小動作，呢啲微細嘅嘢就會唔同咗咁樣咯。有啲錯體版嘅出現咁樣。我覺得幾好笑嘅呢件事，主要係我哋都唔知嘅，係有一次表演完之後，好似 fans 定係咩 fans 察覺到，定係我哋 fans 察覺到先。就話你啲手指唔一致喎咁樣。係啊，然之後我哋先冚翻咯，正視翻咁係。手指公先啦，定食指先啊？大家冚下喎咁樣。打姜好似想係尾指先喎。尾指頭先佢話，唔使理我。唔係咁，但係可能係即係喺演出上面或者可能彩排上面，可能每個人都可能會有對於舞步上有啲 ad lib 咁樣嘅話，咁會唔會都可以有空間去加到落去咧？即係雖然可能有陣時會請到好勁嘅排舞師咁樣。即係你話嗰個舞蹈中間與中間即有啲 ad lib 啊嘛。係啊。我哋原本咧，我哋 Mirror 咧係想追求大家嗰個一致性嘅整齊嘅，即係好開頭有呢個概念嘅。咁啊玩咗2-3年啦，我哋就放棄咗呢個概念。玩咗2-3年。唔係你冇可能做到嘅，根本就即係你有啲人就會有啲嘢就咁樣，你即係會喺各自自己啲空閒啊有時間嘅位置咧，就可能加少少招數。咁我又明白佢會有 high 嘅，咁啊做表演嘅時候，有嗰種自由喺度。係啊，咁就既然大家有啲咁自由嘅靈魂，就唔好禁制佢咯。咁就由佢咯，不如我哋。你嗰啲都係 Let's go。係啊，咁我其中一個大壞嘅。你係喜歡自由奔放。咁姜濤咧，姜濤你喜唔喜歡呢啲舞步上嘅自由奔放？即係排咗俾你係咁㗎啦，但係你可能都會忍唔住。係咯，都有啲自己特色咯。大家都有啦，係嘛？係啊，冇錯啊，正確啊。咁今次同往就係即係傾向比較即係 soft 啲嘅作品啦。呢一首歌會唔會都有舞步，定係有啲乜嘢編排咧？拉配係中間一嚟係炒地㗎啦。B boy 嚟㗎，就嚟嗰啲啊。B boy。我思維係冇㗎，係冇㗎。天鳳啊，sorry 啊，冇㗎。今次就係唱下歌咯，即係溫情咯，我哋咁留翻再留翻下一首咯。你哋而家唱呢類型即係溫情嘅團歌啦、warm 嘅團歌啦，仲有冇嗰種望對方會覺得尷尬嘅感覺㗎？有時避可能眼神，因為會好笑啊！有時係，即係有時有啲忽然間望到嗰個 moment 咧，其實有時候少少想好笑嘅。因為我見 MV 係有 cap 你哋有啲。即係有時對望啊，或者望對方嗰啲嗰啲 moment 嘅，係啊，所以我想知唱 live 你哋又興唔興嘅咧咁樣，或者仲尷唔尷嘅咧咁樣？我覺得嗰個有默契嘅感動同埋即係開心咧，都係一線之差。即係你有默契得嚟，你好容易會轉咗一個好忍笑 mode 嘅。係。咁所以我覺得係睇下當時嘅狀態，大家會唔會飛一飛？咁樣玩嘢就變咗好笑啦。咁喺個 MV 嗰度咧，因為其實你哋除咗即係大家一齊玩啊，整下嘢食啊咁樣咧，會有啲好深情咁望星空嗰啲咧，咁嗰啲會唔會又相對難做啲咧？即係又會真係尷尬咧？嗰啲位會尷尬咗8年，應該都唔尷尬嘅嗰條位都，大家都好專業，好專業。我哋係有目標嘅，因為嗰個完咗嗰個星空好似就收工啦。好認真，我哋講得好好啊！我哋搶住做，好真啊！嗰個星空排住做啊嘛，搶住排住做。呢個做完就上車咁樣。呢次嘅 MV 拍攝順唔順利咧？有冇中間我哋有啲即係喺呢個 MV 鏡頭會見唔到嘅事發生啊？因為嗰日好熱啊！我哋喺4個月前拍嗰陣30幾度，咁我哋都有個疑問嘅去到，咁啊咦呢個 MV 想表現我哋兄弟情，其實室內都得嘅喎，表現兄弟情，又唔使要去到大自然郊外嘅喎，但係咁邊個諗出嚟嘅？唔係因為佢想食翻個星空，咁所以我哋最後咧就要去一個 outdoor 嘅地方，咁就有嗰個星空，咁就去到難得就去到郊外，就不如玩下 camping 啦，咁咪有晒 book 晒羊咁佢哋喺嗰度住嘅，book 先放佢哋出嚟係咪？我哋入侵咗佢哋家園，逐隻雞㗎。逐隻雞，我唔怪之冇錢燒扒啦，有啲養到啦。咁都有啲
project 我都幾多樣喎，我見到都唔係幾隻嘅喎。一群啊，係啊，群。你12個會唔會有即係邊啲係冷氣寶寶嚟㗎？即係唔可以去都冇問題啊！但係喺你哋眼中，邊個成員係最捱得嘅咧？你覺得？即係佢真係大家都捱得嘅。捱熱咧，如果係嘅話，都冇乜。 Elton 嘅忍耐能力，我覺得係唔錯嘅。對於環境嘅嗰個忍耐啊，多謝。點啊會？唔係，我覺得啱啱 Tiger 講得好好，就係12個都好捱得。都好捱得。因為其實每次拍親 MV 就係用日計㗎啦嘛，即係可能朝早7點 call 到第二朝7點。不過我哋今次呢個 MV 叫做，我都覺得係叫輕鬆啲嘅啦，時間長度嚟講。其實而家睇 Mirror 12個成員都大家都有自己好多發展㗎嘛，即係可能拍戲啊、做舞台劇啊、做自己嘅音樂創作啊咁樣，好似而家嘅自由度高啲咁樣，或者嗰個分配時間可能可以配合到個人多啲。你眼中算唔算覺得自己好似捱過咗 Mirror 最難捱嘅時期咧？即係如果講到難捱呢個 term 嘅話，冇捱，唔算捱啊，係嘛？即係唔係，我覺得係唔同時段咯。初段嘅時候，我覺得感受到嘅愛係多啲嘅，但係當然同步我哋對呢個行業亦都未係最太熟悉，好多嘢都好生保，好容易會出錯。我覺得去到依家後期少少係我哋對，反而調翻轉係我哋對各方面嘅嘢開始都越嚟越慢慢熟悉啦，開始掌握。但係反而我覺得係外界對我哋嘅愛係少咗嘅，係個抨擊係多咗，但係都理解嘅，因為始終一定係會有輿論，我哋去到呢一個位置，咁所以係反而係點樣去唔同嘅階段去點樣去適應唔同嘅 Mirror 嘅身份咯，我自己覺得係呢個愛嘅減少，你覺得係即係可能係真係一啲媒體上面去感受到啊，定真係最 close 嘅 fans 可能啊佢哋因為人嘅熱情會減退係無可厚非㗎嘛，有時或者佢未必好似以前追得咁密咁樣，係邊一種你會有呢種感覺咧？你哋我自己覺得係一個風氣，係一個社會風氣嘅問題。我覺得係依家好中意批評，有啲批評我覺得係無理嘅，即係我覺得當然有啲批評係可以接受，係有益嘅。但我亦都覺得開始好多網上嘅批評其實係有啲係為鬧而鬧，咁你要識得過濾咯。咁即係12個啦，12個兄弟啦，講兄弟情啦，即係都會有互相扶持嘅時間。會唔會話即係可能你哋自己私底下，我有啲咩問題，我有特別要揾邊個會去傾嘅？會唔會有呢啲時刻？咁你揾邊個傾啊？你揾邊個傾啊？揾你咯。我冇見過你揾我嘅。你講真話喎。係你揾 Sandy 噶嘛？我係比較少嘅，我慣咗同自己有咩都係揾自己先，所以先搞到一鑊。唔怪得嗰次見到你喺度自己同自己講嘢。咁真係經歷過之前即係咁多發生喺你身上嘅事，你會唔會真係諗啊？我其實係咪真係需要揾一個固定嘅傾訴者咧？你有冇咁樣諗過啊？固定嘅傾訴者，係啊，我得喎，1萬蚊個月，真係一萬，即係我意思呢啲兄弟情，唔係一定俾錢。8,000。唔係我意思，可能即係你有冇諗啊？我可能都真係需要一個出口，咁會唔會其實邊個喺我心目中佢係做到呢一個角色咁樣？有，但係佢唔揾我做伴郎。邊個啊？佢唔揾我做伴郎嗰個。哎呀，好痛啊！呢個好痛啊！哎呀，點啊？有啲咩？而家佢有咁重要嘅地位咧，係你開始差啦。因為佢份人情好重要啊。佢唔可以 miss 咗佢份人情。兄弟唔可以收。因為兄弟情咯，你話點傾訴啊？通常兄弟做伴我都會照俾人情。唔會啊，有啲唔會啊，好似我將。佢收到啲我哋講心唔講金噶嘛呢啲。咁大家會覺得就係成軍咗一段長嘅時間，頭先 AK 都會講到面對唔同嘅階段啦。咁接住落嚟呢一個 phrase 嘅 Mirror 會想呈現一種咩嘅感覺，或者係有啲咩想同可能係除咗 fans 之外，尤其是頭先可能會講坊間好多媒體話我哋今年嘅我哋係一個點樣嘅團體，或者一個點樣嘅新嘅里程咁樣樣咧，更加好嘅 Mirror。我承接下 AK 啱啱講嗰個情況咧，因為我哋一開始嘅時候已經12個人啦，我哋去到邊咧都填滿咗個空間，所以我哋嘅工作啊或者我哋公餘嘅時間都係比較我哋自己對內望住大家多啲。咁但係而家其實開始大家獨立向外做嘢咧，我哋會面對好多陌生嘅環境，開始同一啲新嘅單位合作，面對一個新嘅世界。咁嗰度嘅愛可能會冇我哋以往接觸嘅咁熟悉，所以就會有啱啱 AK 講嗰樣嘢。所以我覺得嚟緊
今日或者到之後都係偏向要去探索多啲咯，大家再。但係對於鏡粉嚟講係開心嘅，因為佢哋又有團 con 啦，又有團綜啦，喺即係之後嘅時間會出現。係啦，下半年度就 Mirror 應該就火力全開，準備即係團綜團 con，同埋仲會有一首新歌出現嘅。咁但係呢個時候咧，多謝 Mirror 今日上嚟同我哋導賞咗呢一首嘅《同往》嘅，我哋遲啲再見，預祝你哋下半年順利啦咁。Thank you。曾經聲音失去過，曾經傷害